大家好，我係五店長，跟住我哋依家喺遠洋新天地23棟，我哋從大堂入去睇下23棟生乜樣先。呢度係我哋酒店式嘅大堂，跟住咧平時落嚟散步啊，都可以喺度休息下，或者有朋友過嚟，可以喺度吹下水。我哋呢個係日立電梯，跟住我哋板房喺20樓，我哋有寫樣板房咁樣。跟住咧呢個係我哋物業嘅溫馨提示。出門嗰陣閂返你啲水電燃氣啦。依家我哋入嚟20樓睇下具體嘅戶型，跟住咧我哋前面呢兩個咧係一樣嘅90方，左右兩邊都係一模一樣嘅。然之後我哋睇下呢個入戶呢度咧係可以自己用嘅，跟住我哋睇下呢個有家私家電嘅先。點樣呢個裝修風格你哋鍾唔鍾意？佢呢度有個牆咧揼咗，所以咧就會闊落啲啦，個廳會闊落啲。同埋咧陽台咧，我哋樣板房係做咗落地玻璃，所以望景觀咧就係好舒服嘅，望落樓下都會好舒服。我哋自己收樓嗰陣咧係正常陽台，係冇風窗嘅。依家樣板房風窗俾你睇下個效果。跟住我哋睇下3間房。我哋呢個戶型咧其實咧係3房1衛嘅啫，但係我哋依家改咗，我哋板房呢度改咗。改成一個超大嘅主臥室，加一個更衣間，即係我哋嘅衣帽間啊！我哋大陸叫更衣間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就係洗手間啦。即係如果你買我哋嘅呢個戶型，你都可以一樣改成我哋呢個咁樣嘅裝修設計。呢邊係我哋廚房，呢邊係我哋廚房，呢度可以放一個大大嘅冰箱。跟住有推拉門，依家我哋板房咧將個門整走咗，所以你睇唔見門。我哋一般咧廚房係到呢度嘅啫，喺呢度洗菜咁樣啦。但係我哋送多咗一嚿，大概係2點幾方，咁樣個廚房就長啲、闊啲、好用啲。OK。不是來了都有嗎？呢個係我哋90方嘅交標，大家覺得 O 唔 OK 咧？走住佢哋睇。漂亮。